喂 Kevin 啊，好耐冇見過飛機仔。介紹親飛機仔就即係介紹咩牌子啊 ？Zeno 啊，係啊 ，Zeno Watch Basel，我哋都有一段時間冇介紹過啲瑞士錶啊，正啊！今次特別啲，我揾一個係3隻錶都同一隻機芯嘅手錶去介紹俾大家。今次呢3隻錶咧係用咩機芯咧？就用 ETA 嘅6497嘅機芯。熟悉嘅錶迷都會知道，哇，其實呢個機芯係一隻手上鏈嘅手錶，而佢嘅特色亦都係通常嘅小秒針咧會喺9點位嘅。係啦，雖然呢3隻錶都係用同一個機芯，但係喺佢哋喺造型啊同功能上，呢3隻錶都好唔一樣。驟眼睇落，你見唔見到個好大分別先？係啦，嗱，驟眼睇落咧，應該話我先想講相似之處，就係因為同一個機芯啊嘛。咁所以頭先你講咗啦，9點鐘位置就係嗰個即係subdial喺度啦。係啦。咁但係咧一仔細望咧，首先我手頭上呢一隻先，由最大嗰隻講起先。係啦，最大嗱呢隻47mm 嘅，係啦，大嘢啦。一睇咧，咦，硬係覺得好似少緊一支嘢㗎。係啦，就係少緊嗰個分針啦。冇錯，一支時針過嘅啫，係啦，單針嘅，係啦。呢個單針錶其實一支針咧就已經係代表埋時同埋分㗎啦。因為咧，佢每一細格咧，你見到嘅5點鐘、6點鐘之間啦，其實 total 咧係分咗12小格。其實每一格仔過咗，咪就係5分鐘啦。所以理論上就係你係按比例去睇個時間啦。咁所以亦都係有個因素就話點解隻錶要去到成47mm啦？越大隻可能你睇個比例上就越清楚，越細隻可能你就越個誤差越大啦。咁嗱，呢隻係6497嘅手上鏈啦，上呢個手感係非常之好。頭先狂玩，我驚上爆佢。係啦。咁另外一隻咧，相對細少少，大約43.5mm啦。但係呢個又有另一個特色喎。呢個咧，首先佢係一個即係隻 pilot watch 嚟嘅，係啦。咁咧，即係 pilot 戴上手，你諗下以前啲飛機師係啦，我未揸過飛機啦，冇阿黃文德咁有型啦，係咪？咁我模擬過嘅屋企揾個菊花牌手套，係啦。咁咧戴咗手套，其實啲手指嘅話呢位鈍啲噶嘛，係咪？但係咧個啤即係嗰個呢個霸的呢個位咧，其實咧佢係一個洋葱霸的，所以咧無論隻手鈍咗，戴住個手套咧，都係好容易可以上到鏈嘅。咁呢個第一個重點啦，係啦。另外啦，我哋睇個外形好靚仔啊！側邊咧，尤其是咧，哇！呢個外圍呢個位咧，其實就係呢個fluted bezel 嚟嘅。又有時啲人統稱做 Connex bezel 啦，好似前底圈一樣啦，都係啦。係啦，所以咧成個係個 texture 同個造型咧，嗰種哇啲味道就出咗嚟啦。咁仲有一個點，就係啲字啊，啲字釘。特別粗特別大嘅，係方便飛行員去讀時嘅，呢個都係 Pilot Watch 其中一個要點嚟嘅。好啦，咁最後一隻啦，亦都係我相對嚟講覺得最特別嘅一隻，都係同一隻機芯。不過呢隻機芯咧，佢用6497做咗啲改動先可以做到呢隻錶咁嘅效果嘅。係啦，因為頭先咧你個第一眼望咧，我揾唔到分別，再仔細望埋啲數字就知道啦。因為咧頭先嗰兩隻都係咧一圈就係12個鐘，唯獨呢一隻一個圈咧其實係24個鐘。係啦，係啦。呢一種錶咧，如果你唔係睇慣嘅話咧，好容易睇錯嘅。係啦，就覺得啲時間好似好漫長。係啦，一圈24小時。係咯，行嚟行去都未一個圈。仲有呢隻錶，另一個極大賣點係咩？係啦，哇！成隻錶一睇其實都知啦，Titanium。係啦，全 Titanium 嘅。係啦，殼帶都係 Titanium 嘅。咁佢比起一般我即係同 size 嘅咧，我攞上手咧，覺得呢隻仲特別輕添。你睇下，你而家仲上緊鏈嗰下，嗰啲聲音同埋手感係幾咁正啊！唔使去聽嗰啲咩重撥啦，買隻翻屋企咁樣，哇！真係精神爽利。嗱，所以其實一個機芯，都可以做出唔同品味嘅手錶嘅，唔同效果嘅手錶嘅，同埋3隻都靚仔。係啦，下次我哋再揾呢啲主題同大家介紹下，有啲咩唔同嘅機芯又可以做啲咩唔同嘅款式出嚟。